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我哋嘅頻道安居多倫多，我係多倫多全職地產經紀安東尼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 Whitchurch Stouffville 咧，就想介紹一間 condo townhouse。呢度全部嘅落地窗咧就係對住個 ravine 啦，仲有上面個天台添嘅，而下低邊咧包一個車位同埋一個大嘅 locker 喺度嘅，而上面咧就有2個房同埋1個洗手間。咁1200尺到，真係非常之實用㗎。而呢一度咧，亦都唔會太舊，大概係10年左右到啦。而講翻呢一個 location 先啦，呢一度咧就係就近於 Markham Road 同埋 Stouffville Road 嗰度，所以去到 Markham Road 嗰度一路直落咧就去到萬錦㗎啦。而呢一個 Whitchurch Stouffville 嘅社區咧已經係非常之成熟㗎啦。咁喺呢一度，如果要落去downtown做嘢嘅話，都冇問題嘅，呢度就緊就有一個 GO train 站喺度噶啦。而搭 GO train 落去downtown嗰陣時候，呢一度係頭一站嚟嘅，所以變咗咧，你一上車嘅話就一定有位坐 all the way 落到去downtown嗰度噶啦。帶大家睇呢間屋之前，麻煩咁多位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哋，最緊要分享我哋啲片俾親朋好友睇啊！咁我哋而家由呢度主層開始睇先啦。咁依家咧就上到嚟2樓啦。頭先都講咗啦，2樓有乜嘢啊？有2間房喺呢一邊，後面一個洗手間，同埋加上有個 washer and dryer 喺呢一度嘅。咁陣間睇2間房嗰陣時候咧，大家就要注意下啦。2間房係向住南邊嘅，就算唔開燈啊，佢都係好光猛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裏頭係點樣啦。咁再嚟咧，我哋上嚟天台嗰度咧，就俾大家睇下個天台。雖然就開唔到門，但係喺裏頭影出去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見到呢個天台咧，其實係好大個嘅。咁再加上佢呢個位置睇落去啦，係一望無際嘅，好少其他屋喺嗰度遮住嘅。大家睇唔睇到呢個景啊？呢個單位就係對住呢個景啊，黃昏仲特別靚添啊！咁好啦，咁今日嘅簡單介紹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仲有咩需要諮詢嘅話，隨時歡迎你揾我，或者我個 partner Lily。咁呢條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